咯，但係而家入咗冇得退啊嘛。冇得退咁叫你經理出嚟啊！我都係打電話俾翻。叫你經理出嚟。即係有人聽到嘅，你知。有人聽到，佢聽到唔係事件嘅全部啊！叫經理出嚟，叫經理出嚟。你發緊夢啊，聽唔到啊！唔使我㗎，叫個經理出嚟啊！你負責翻。哇！你自己發緊夢唔認，仲喺度咁多嘢講。我一開始問你，嗱，我一即係講100萬嘅，跟住我問第二次嘅，你咁我俾1000咪話收1000，你話收1000啊？收1000，但係你咁我俾1000蚊你啊嘛，叫你經理出嚟啦！你真係離晒譜啊！你唔喺度亂乜嘢啦？後邊聽到清楚。成日你仲話好清楚㗎？可以報警喎，你你仲話好清楚？呢啲警察處理我咪有個好清楚。你聽唔到聾嘅你就唔好出聲。入咗8萬，呢個假設，但係先冇用過。人哋都話聽到係發咗㗎。再咪1000個。係咯，係收1000就俾1000，你收800。佢而家要找翻200幾。你自己做錯嘢，你要負責翻㗎。哇！唔認數，仲喺度咁多嘢講，唔係有個喺度聾嘅現講嘢，你就喺度亂講嘢啦，認啦！哇！呢啲咁嘅人真係做乜鬼證人啊？你叫佢出嚟！有錄影啊嘛，係啊，真係有錄影啊！冇問題喎。真係有錄影啊！睇錄影帶啊！你同我講，睇錄影帶啊！你話就做啦嚇。唔係你夾硬嚟就得㗎啦！如果唔係咧，經理同我講住啦。得啦，做翻俾你聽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我叫你經理同佢講對唔住啦。係啊，得啦。咁細個咁唔係咁樣做嘢方法。唔好嘛，唔該，你交翻200俾翻200。佢講多次咯喎，真係打經理再問多次個程序，你經理話教你嘅喎，係啊，你問多次啦，你唔識，係啊，出嚟請人唔識就問啦，傾卸責任㗎，有人做事都係，你講就話係錯㗎，做人做嘢係唔識咁問佢，問下上級做錯嘅上級，就唔好胡亂講啲嘢，唔會接受你嘅。唔識去問下人。係啊，佢我掃咗之後，佢話交你。係啊，自己就自得咗你啦，佢亂做㗎咋，睇佢啲態度啊，你話教佢㗎，俾翻個電話佢，每個 step 你 follow 翻人哋啦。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。話說琴晚7點幾，有間便利店發生一單支付寶增值鬧劇。今次嘅主角係一個準備增值嘅大媽，同埋一個當值職員。事緣呢個大媽本嚟想增值800蚊落支付寶，於是遞咗2張500蚊俾職員。職員循例問多句係咪要增值1000蚊，點知大媽當時掛住同朋友吹水，隨口就答咗句係。增值完成之後，大媽一睇個手機，發現增值咗1000蚊，即刻唔認自己有講過要入1000蚊，仲一直喺度屈個職員做錯嘢。當時旁邊有個阿叔都睇唔過眼，出聲做證人話大媽的確有答應入1000蚊，仲話便利店有錄影證明。結果大媽一直兇神惡煞，叫阿叔收聲，跟住仲同朋友一齊鬧爆個職員。職員一開始都有據理力爭，但係面對住大媽發神經嘅攻勢，加上對方不停要求叫經理出嚟，最後職員無奈投降，低聲下氣話大媽講得啱。最後經理喺電話協助之下退錢平息咗呢件事。其實退一步諗，支付寶入多咗200蚊，呢筆錢最終都係入落大媽自己個戶口度。你平時買餸搭車或者淘寶都一樣用得返，真係冇必要喺大庭廣眾發咁大脾氣。加上當時職員為咗穩陣，已經再三同佢確認係咪增值1000蚊。大媽自己掛住同人吹水，親口答應咗話係。喺呢個情況下，就算真係出現咗所謂嘅錯，歸根究底根本就係大媽自己唔留心嘅錯。自己做錯嘢唔單止唔認，仲要發窮惡屈個打工仔，用聲大夾惡嚟掩飾自己嘅過失，連仗義執言嘅街坊都鬧埋一份。呢種西客行為真係人見人憎。最後職員放低尊嚴去道歉退錢，好明顯只係為咗盡快平息件事，貼錢送走呢個瘟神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大媽大鬧便利店鬧劇，你又覺得呢個大媽係咪一個西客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